OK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一個極短原生法補票。呢個 Milo 小姐啦，一個好靚嘅 YouTuber。佢旅居嘅，所以佢呢個 case 好複雜。佢去到每一個國家咧，就會喺當地嘅國家就揾唔同嘅人去票啦。對上嗰次就喺日本票啦。之前就佢老公幫佢票啦，好勁啊！所以你見到咧都票得幾好嘅，其實都雖然下面有啲黃，但係整體都唔錯。咁個髮質咧，尚算可以嘅。反而喺日本票嗰度有少少斷咗票嗰度。咁你會見到啦。大概閂咗3個禮拜啫。所以大概一個手指位有非常之短嘅補票。個技巧就係最緊要快。呢啲補票咧冇可能票2次，一定要一次完成晒成個補票，盡量一次就票到去8.5至9度有。我偏向8.5度啦，安全啲，接口冇咁容易斷，跟住再輕輕處理下嗰個髮根咧，喺視覺上栽得翻埋晒一模一樣就可以噶啦。呢個就我哋今次嘅目的。唔會上色嘅，因為阿 Milo 好中意呢種米金色。佢唔中意上色，總之係齋票完之後就係要呢種淡淡地嘅米金色。由呢啲咁短嘅 regrowth 咧，我自己覺得第一盡量咧就唔好向下游，即係你見到我都係打橫游，即係游咗票粉之後盡量打橫掃過去。第一次盡量有咧，一定有票粉啊，但係又唔使好多，正常。呢啲仲留唔留邊，我都係唔知點解要留邊。一次過游晒落去，盡量掂到個接駁就算啦。頭皮會掂到噶啦，一定。呢啲你留頭皮又係嘥氣。所以最緊要快，我自己覺得做呢啲，盡量1個鐘內處理好。我哋今日票呢個頭咧，預計游完之後擺1個鐘內沖水去黃，基本上就完成啦。應該要你嘅油票粉嗰度啦。其實真係個技巧就在於薄薄一浸啦，不斷去點啲票粉上喺嗰個髮根度啦，盡量唔好漏啦。關於呢個票粉嘅配方咧，我自己偏向就係冇高，個雙奶4.5咗啦。4.5係一個幾安全嘅一個票粉，即係3% 溝6個。咁1:2定1:1定1:1.5就好視乎翻你用緊嗰隻票粉。我哋呢隻票粉就1:1.5就 OK 嘅啦，即係唔會話太稀，因為太稀有陣時就會氧化，有陣時會過晒界揩到好多接駁位。但係太結亦都唔好，太結咧好多時會流。以前即係如果全頭票好長 regrowth 咧，你結啲冇所謂，因為嗰啲通常會票第2次，但係呢啲我哋只會票1次，即係游一次根本唔會再翻攪，即係絕對唔會沖水出嚟再票，呢個絕對冇可能嘅事，因為非常之危險。盡量一次票好佢。呢個我哋嘅配方就係4.5%。1:1.5，直游完之後就擺45至1個鐘去 check 啦，check 完之後再沖水，沖完水之後就去黃，去咗黃之後我哋就睇睇個回收。呢個沖完水啦，我哋輕輕去一去黃啦。關於去黃呢度咧，一定要用一啲比較乾淨啲嘅去黃沙律水，就唔可以用啲好重撇紋。即係如果你用緊嗰啲去黃沙律水咧，好容易變紫啊，或者好濁嘅咧，基本上你都可以唔使用，一定要用啲相對比較 clean 啲、乾淨啲。就算你漂到好白，佢都唔會變紫嘅。只會係乾淨。漂得唔夠可能會係有少少黃。呢個去黃係正常嘅。你見到啦，我哋嗰個髮根啦，就唔係完全去到9.5度嘅，大概9度咗啦，視覺上。總之視覺上望落去咧，係接近一致咧。其實就已經 OK，因為呢種客咧，佢基本上唔會超過1個月，因為下一次再票嘅時候咧，我哋留翻呢個接口咧，俾我哋下一次票咧，你揩到少少咧，基本上又 OK。當然髮尾嗰度我哋冇搞過啦嘛，都係有少少黃，但係都好靚，我覺得好 OK，因為呢個係佢先生自己幫佢票，即係自家票嚟講都已經係非常之出色呢個頭。
咁呢個就係我哋極短原生發補票嘅少少技巧啦。其實就冇乜太大技巧，只不過最緊要就係游得快、漂得快，只係可以漂一次。呢啲一翻漂咧，基本上就一定斷。我自己覺得，咁所以盡量一次處理好咯。非常之靚嘅一個極短補漂嘅頭髮。咁跟住佢就會去到台灣旅居啦。咁啊，希望佢喺台灣揾到個好嘅髮型師幫佢補漂啦。咁啊，或者下次再翻嚟香港嘅時候，就會幫佢剪下頭髮啦。因為髮尾黃嗰啲咧，基本上用剪髮去處理下咧，基本上又會再少啲黃嘅。咁啊，so far就會好好。但係我哋今次淨係純粹補漂去黃，做咗出紋。